你同阿小蝶做會客室嘅訪問都講過，即係之前你試過做過一個手術，咁啊有段時間即係冇做，可唔可以講下嗰段時間，即係咪就嗰陣時就停咗做戲定係點樣樣咧？嗰段時間其實又唔停得晒，我停咗做舞台劇，但係嗰段時間因為我要揾食噶嘛，我有半年冇簽話劇團，咁冇簽梗係冇人工㗎啦。咁我嗰段時間我要揾食噶嘛，因為我仲有2個仔女好細，個女得幾個月大，咁去邊度揾食咧？咁我因為我叫浸會畢業，我仲可以去登記做呢個代課老師。咁但係代課又唔係日日有人揾你嘅。咁仲有咩咧？啱啱嗰陣咧，教育電視呢個拍呢個 ETV，啱啱嗰一年個 syllabus 改啊，所有科目由頭拍過。於是我拍咗好多 ETV。於是20年之後，好多人話：我認得你，你係 ETV 王子。好多啊，係啊。係啊，唔係就係即係嗰段時間，我基本上就係代課同埋 ETV 咁咯。但手術咧，即係嗰陣做過係咪腦？係個腦手術。有條血管裂咗，就一路滲血，就積咗一嚿淤血，差唔多。我自己偷睇個報告，係大概1寸直徑嗰嚿淤血，咁就壓到啲神經啦。除咗經常頭痛之外，一痛到想死嘅。另外就係嗰個記憶力衰退啦。咁我連我啲親戚叫咩名我都唔記得啦，當時。係啊，好多平時經常寫開嘅字我都唔記得點寫。哇，好嚴重！即係但係嗰陣係點樣發現嘅？如果你咁即係突然之間頭痛啊，或者咩嘢你？到最後，我係有一日去完街翻屋企嘔。咁嘔咁你自然就好唔舒服啊，好虛弱咁，你瞓喺度啦。點知一再坐起身又嘔咯。總之你攤平就得。咁咯。但係其實嗰陣時係都仲做緊戲㗎嘛，係咪？定係停咗之後？其實啱啱做完一個戲，好彩，啱啱開始排緊第二個戲，排咗幾日。好彩咁就大家都唔係即係冇影響，唔係好大咯。你話差唔多到演出啊，或者演出緊咁就大鑊。好彩啱啱開排咗幾日，咁佢哋即刻換角咯。咁但係因為呢件事其實休息咗幾耐？其實我入院，我初入院，我唔係即刻做手術嘅，佢幫我做咗好多 test，做咗好多 test，最後先至證實到我係腦裏邊滲血，咁然後就做手術，我前後喺醫院39日。哇！係啊。咁但係跟住之後39日就都冇事啦，即係而家已經係咪叫做？唔係完全冇事。我做完手術之後11年，我86年做手術，97年呢一段期間好好噶。我老婆話：我覺得你嘅記性甚至比手術前仲好。係，佢係咁講。同埋你啲戲都好咗，我唔知點解好咗。咁然後到97年，我突然間我係好似發台瘟咁咯，即係喺個台嗰度講下，唔記得台詞，個腦一片空白。咁初就真係以為發台瘟啦，我講俾阿經 Sir 聽，阿經 Sir 都話：你發台灣啫，成日都有㗎啦咁。但我差唔多每一套戲都發生咁嘅事，咁所以我就去揾咗一個腦科醫生睇。我本來想翻去 QE 睇嘅，但係因為原來事隔20年啦，11年，事隔11年，我又冇翻去覆診，佢哋揾唔翻我 record， 咁唔幫我睇喎，咁我咪揾私家醫生睇咯。
咁經過幾次研究，又去做腦掃描啊咁佢就話係因為我手術嘅地方有笪疤噶嘛。佢話周圍嗰啲細胞鈣化咗，影響腦電波。咁所以咧呢一種係叫做輕微嘅陽間症。其實即係發羊吊。不過咧我就唔會抽筋嘔白泡。但係我係啦，我會停機，咁咯。咁好彩就唔會抽筋嘔白泡。如果唔係就連呢行都唔做得啦。咁而家我要長期食藥咯。由97年到而家我都仲 keep 住食緊，就控制住佢唔俾佢發作咯。咁試咗好多種藥先至試到而家啱我用嘅。係啊，有陣時係一路食住藥都會發作㗎，好驚㗎。我最記得2000年嘅時候做何偉林導嘅嗰套叫做《靈肉劫》啊。19場嘅演出我發作咗5次。好驚！我做個角色唔係主角，但係都係一個好重嘅角色。我係驚到每日翻嚟開場前，我自己由頭到尾練一次我嘅台詞。但係你出到台，佢要嚟就嚟㗎啦，真係完全控制唔到。突然間做下就，乜嘢都唔記得喎。咁點算啊？咁係因為其實嗰啲藥咧未曾調教到，係啊，未曾控制到。咁所以係咯，後尾所以嗰個醫生又係嗰個係一個好好嘅醫生。佢話你長期嚟我呢度睇，嗰啲藥費唔少錢。佢話我寫紙你去公立醫院嗰度話幫你 check 啦，因為我估計佢話我估計你都係因為有笪啦造成嗰啲。佢話我可以再幫你做多一次手術，咁可能可以根治嘅。咁但係私家醫生做一次腦手術就起碼6位數字㗎啦。咁我就afford唔起啦。咁另一方面就係佢話你如果長期食藥都好貴㗎喎，真係好貴㗎。每一次去睇佢要成2000幾蚊，8個禮拜藥，8個禮拜藥，2000幾蚊，係啊，咁唔係辦法㗎喎。但係呢個作為一個演員係遇到呢啲咁嘅情況，真係好，你又控制唔到啊！控制唔到啊！係啊，嗰陣其實好 down 嘅個人，因為即係你唔知佢幾時發作啦，咁自己控制唔到啦。最慘就係喺個台嗰度，你又有對手，你會連累到對手，係啊，即係呢個係自己最唔想因為有陣時大家對話嘅話咧，佢都可以 skip 咗，唔同你講。如果係啱啱到你嘅 monologue，你就死啦！邊個可以救你咧？冇啊！做住第二嘢，等你翻嚟先要。係啊，好尷尬㗎喺嗰啲場口。係啊。但你發作咗嗰5次都係咁可以過到嘅，即係都冇乜大問題嘅。我唔知啊，其實發作嘅時候。唔記得啦。我到後尾，因為我唔止一套戲啦，我好幾套戲都發作啊。都仲係調節緊嗰個。調節緊咁，我到後尾咧，其實我知㗎，每一次發作，我雖然個腦一片空白，我鬧台詞我鬧唔到，但我知道又嚟啦咁樣咯。咁但係咁點咧？我又知道唔可以停㗎喎。咁所以到後期咧，我就會講啲嘢啦。我會講，但係我唔知講咗啲咩㗎，好得人驚㗎。即係事後嗰啲對手話：哇，你正話講咩喎？係咩？即係我覺得要揾啲嘢嚟填塞嗰個空間，但係我又唔知揾啲乜嘢，我甚至唔知自己揾咗啲乜嘢。聽講話我最常講嘅就係你好嘢。
咁但係嗰陣時同事，但係啲同事又會知嘅，即係同事係知道咦咁就知道要夠啦。係啊係啊。好，真係做演員嘅。係啊。